新鴻基嘅天璽系列絕對係地標性標誌豪宅項目。作為2026年嘅第一集，我哋今日再次嚟到啟德，我哋去睇天璽海。嗱，咁打開個地圖一睇就知啦，啟德位於香港嘅正中心位置，去港九新界一樣咁方便嘅。咁已經坐擁咗一個地理優勢㗎啦。咁而且呢個位置係一個純私人住宅項目嘅位置嚟嘅。咁今日發展商一共開咗2個示範單位俾我哋拍攝，我哋而家一齊上單位睇下。好，首先我哋嚟到一座 23A 睇個2141尺4房4套連工人套房嘅單位。咁呢個級數嚟講呢，私人升降機大堂梗係唔少得啦。不過呢度呢已經有大把嘢可以介紹啦。咁首先呢，呢啲櫃門呢就唔係一般嗰啲鋁啊鐵啊嗰啲，咁已經係有啲雲石面喺度嘅，做得好靚嘅。咁呢度除咗係一個私人升降機大堂之外呢，好多細心位，而且係好靚嘅嘢俾你。咁呢度呢已經有啲鏡啊，全身鏡。咁你就可以整理好你個裝束，你先出街啦。咁呢度咧有啲儲物空間啊。咁呢度兩邊咧，亦都係啲櫃嚟嘅，鞋櫃啊，嗰啲遮啊，嗰啲可以擠喺呢度嘅。咁我可以坐埋喺呢度，着埋鞋，梳靚個頭先出街。咁以及咧呢個咧係一個輕觸式嘅，咁你掃一掃就已經唔使撳 lift 啊。咁你掃一掃咧就已經可以撳到 lift 噶啦。咁你有咁大嘅尺數，咁個 size 當然係相當寬闊啦。咁呢個客廳話，你無論點樣擺啲點樣巨型嘅梳化啊，點樣大嘅電視啊，甚至乎你間開兩邊，一邊小朋友玩啊，一邊係鋼琴啊，呢啲完全都唔係問題啊。嗱，咁呢啲級數嘅樓王咧，咁梗係唔會話就咁俾啲燈膽你啦，係咪先？嗱，你呢啲咧仲要唔係一般嘅燈，咁已經係有啲設計嘅燈嚟嘅。咁呢啲發展商已經係設計好晒㗎啦，幫你。咁個地磚咧已經係用咗啲好時尚嘅地磚啦，咁亦都係好襟用、好耐用、好美觀啦。咁我哋當然再要睇睇呢一個特大嘅露台啊。咁呢個係有弧度、私隱度相當高，亦都個空間感係幾大嘅露台嚟嘅。咁呢個咧係一個我諗係180度嘅非常高私隱度嘅海景嚟嘅。咁一家人夜晚咧喺度傾下偈啊，放鬆下，真係欣賞一下個海景，唔係晚晚都有煙花啊嘛，但係你晚晚都可以欣賞呢個非常之寧靜嘅海景，真係再一次咁講，呢邊咧係更加單邊，即係想揾到架車咧都唔容易嘅，真係非常之遠，一啲車聲都聽唔到嘅。咁呢邊咧就有2個套房嘅位置，咁首先係呢邊呢個套房先啦，咁佢呢度做咗隻趟門，比較上易用啲，慳位啲。咁呢度咧係佢其中一個即係套房嘅浴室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套房嘅睡房。咁啲空間感亦都夠高啦。即係我諗呢啲去到咁大嘅單位咧，就唔使做嗰啲咩好地台啊、碌架床啊。咁呢啲我諗唔使啦。咁啊，相當之寧靜，而且係高私隱度嘅全海景。嗱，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邊嘅套房啦。嗱，呢邊咧可以做個廚房或者飯廳啦，咁你幾大嗰啲圓形台嗰啲都冇問題。咁呢個應該係一個西廚啦。咁佢呢度有啲櫃啊，小型嘅雪櫃、咖啡機啊、酒櫃啊。咁呢度可以做啲簡單啲嗰啲啊，冇油煙啊啲啊，沙律啊、剩啊嗰啲就可以喺呢度做啦。咁呢度係一個空間咧，可以擠放少少雜物啦。咁如果呢度係即係平時想閂埋佢或者美觀少少咧，呢度有道門咧，可以閂翻佢。呢度可以擠少少嗰啲雜物啊，或者凳啊，唔係太常用，攞起上嚟比較方便嘅嘢。咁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嘅位置。廚房嘅空間當然係相當夠大啦，咁亦都係用咗啲材料係非常之靚嘅。嗱，咁又用晒啲 Miele 嘅廚具啊，Subzero 嘅雪櫃啊。咁呢度咧仲有個可以伸延嘅餐台啦，儲物空間呢啲唔係就咁做個板俾你嘅，即係唔係就咁做個櫃俾你啊，佢有埋設計，幾美觀嘅。嗱，咁啊呢度咧係個工人嘅套房，咁呢邊先係房間嚟嘅，佢有隻門可以閂翻埋佢啦。咁呢度咧就有2部嘅洗衣機，咁應該係一部洗衣一部乾衣嚟嘅。咁呢度姐姐咧可以有自己做完嘢洗下手啊，甚至乎佢自己喺度梳洗都可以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嘅私人嘅浴室啦。
嗰邊真係閂咗門啦。你擠咗嘢想閂咗門好睇啲咧，咁呢邊咧就可以進出廚房。呢、個應該先係主入口嚟嘅。咁呢度咧，呢隻門咧就係出翻去 lift 嘅另外一邊，係啦，即係佢出翻升降機大堂嗰邊。咁如果工人姐姐翻屋企咧，可以喺呢邊入嘅。嗱，咁啊呢邊係另外一個套房啦。嗱，咁嚟到客廳嘅旁邊呢個位置，呢度門入去咧係成個都係主人房嘅區域嚟嘅。因為點解用到區域呢個字咧？佢真係幾大下嘅。咁佢入咗門之後咧，呢度做咗個 L 型，全部可以擠放到阿太太先生嗰啲包包啊、衫啊嗰啲嘢。咁呢邊咧係一個佢嘅主人浴室。咁主人浴室當然咧就話呢啲5件頭一人一邊啦，係咪先？唔使爭啊！呢度有佢個自己嘅少少嘅梳妝台坐喺度，準備好晒。咁呢啲有埋插蘇位咧，咁就真係好方便嘅。咁啊，呢個係一個坐廁嘅位置啦。咁啊，淋浴嘅地方啦。咁啊，浸浴嘅地方啦。呢一道門入邊呢個就整個就係主人睡房嘅位置啦。咁我而家呢度現場嘅收音咧，真係非常之靜嘅。咁我諗擠放埋啲家私之後咧，就更加之靜嘅。咁你咁大張床，無論你張床點樣擺，電視擺邊啊，佢有幾邊都有晒嗰啲插蘇啊、剩啊。佢真係諗得好細心、好周到嘅。咁所以你張床無論點樣擺邊度，你想望邊邊咧，甚至乎中間做張圓床，我諗都絕對冇問題啊！我哋嚟到7座25樓 A 室睇一個實用1150尺4房一套連工人套房嘅單位。咁首先我哋當然要睇睇呢個客廳啦。咁呢啲樓底咧已經係夠晒高啊，個空間感咧係好足夠嘅。咁呢啲當然唔使講啦。個長度咧實在係寬闊嘅，即係你唔會覺得擺咗啲好大型嘅梳化家私嗰啲咧已經係會開始覺得逼仄啊。呢啲闊度咧。呢個已經係唔算大嘅單位，但係已經係好足夠㗎啦。我哋再次嚟睇睇呢一個咁靚嘅海景先。咁我哋再嚟睇睇呢一個維港景啊。嗱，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去到放煙花嗰啲日子咧，哇！真係睇到電視夠鐘啦，開始啦。哇！你先同啲屋企人咧施施然咁樣走出嚟，嗱就咁喺度睇，哇！又唔使同人逼，又舒服。咁你話幾好咧？呢度好多儲物空間，有酒櫃啦。咁呢啲即係佢仲要唔會係用啲好普通嗰啲板面俾你啊。呢啲已經係做好晒啲好靚嘅雲石嗰啲台面俾你。係啦，咁我哋嚟睇睇個廚房呢邊咧。嗱，咁廚房呢邊咧亦都做好晒呢啲櫃面啊，呢啲 Miele 嘅廚具係啦。咁呢度有個工人嘅套房嘅。呢個工人嘅浴室咧，感覺上會比之前我哋見過某啲單位大少少，即係咧你舉起手沖涼嗰時咧，即係冇咁容易撞到側邊嗰啲空間啊！咁呢個位咧係略為寬闊少少，咁佢亦都有佢自己嘅冷氣機嘅。咁我哋嚟睇睇主人房呢邊啦。咁主人房呢邊咧個私隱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因為你驟眼望埋去呢度咧，已經係冇任何嘅近距離建築物。你想揾到架車睇下都難嘅，呢度真係已經喺對面海啊，先揾到啲車嘅。係啦，咁個主人嘅套廁就喺呢邊。咁啊，客廁喺呢個位置啦。咁呢邊係其中一個睡房啦。咁呢邊咧可以淨係擠床，咁呢度可以整翻個電視。咁攝影師企緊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到好多嘅儲物空間，甚至乎嗰啲書台啊、書櫃啊呢啲。我覺得小朋友啊，或者一位中童呢啲咧，呢啲房就啱晒啦。咁啊，呢邊咧就另外一邊嘅景觀，望翻外園啊、後排嘅景觀。但係個景觀咧，你都會覺得好開揚嘅，啲建築物唔算好近。咁呢啲房間空間都 OK 嘅。係啦，咁呢邊係另外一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佢有個工作平台俾佢嘅。咁呢度咧就仲有個櫃喎。咁呢個櫃咧係可以將你啲衫咧擺上去。你有啲陣
即係想消毒啊、清潔下，咁咧呢個度咧就可以將啲衫擺上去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會有工人 lift 啊、貨 lift 啊，咁另外咧就喺呢邊嘅。咁佢仲有一個鏡面啦，咁啊出街之前咧可以梳下頭啊、整下啲衫啊，咁樣先出門口。咁首先好多謝發展商嘅職員全程係幫手啦，咁全程都好配合，好多謝你哋咁辛苦。咁好明顯咧，天璽海呢啲咧絕對唔係同你講樓下買嘢有幾咁方便啊，行去地鐵站有幾多分鐘啊？呢個絕對係同你講層次、講級數嘅樓盤嚟嘅。大家個定位咧唔好擺喺方便嗰度，係擺喺豪華嗰度。想預約參觀現樓示範單位嘅朋友咧，可以喺下邊嘅連結揾到我嘅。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我哋好快就見面嘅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